我諗真係唔係特別太大影響，因為其實講咧，可能唔排除對於有蔚來車嘅人嚟講咧，咁可以真係比較多啲喺 software 上邊可以多啲連接嘅。咁但係如果冇蔚來手機嘅，咁你會唔會出個手機 app 俾佢連接咧？咁嗱呢個亦都係耐人尋味。咁如果你係 exclusive 俾蔚來手機嘅用戶嘅咁樣，咁當然冇得講啦。其實嚇，但係調翻轉頭，原來你嚇蘋果又用得，咁嗰陣又或者嚇。講緊 OPPO 又用得咁樣話，甚至華為都用得。咁你其實講緊，因為華為點解我甚至乎咧？因為華為而家係用緊鴻蒙軟件嘅，所以個 platform 係唔同㗎嚇。咁如果你話個個都用得嘅咁樣，咁老實講，大家又未必真係會好積極走去買佢咁樣。咁所以都有個變數喺度嘅。咁呢個其實就到底好定係唔好？咁老實講，真係有學佢話齋啦，賣到幾廿萬台已經好開心咁樣。咁其實講緊你話係咪好大影響咧？咁樣咁，我覺得真係未必好大。如果一台我當你啦，一台賺幾廿萬台，一台賺即係1000蚊咁為例啦，咁其實嗰陣都係即係如果就咁照計翻落去啦嚇，咁啊嗰陣就3幾億咁樣，咁其實都唔係話特別太多啊，其實嚇對佢哋嚟講影響都唔係特別太大啊，其實嚇，咁所以比如嚟講1000蚊係通常賺唔到㗎，我好誇張嘅數嚟嘅，其實嗰陣係嚇賺100蚊係差唔多，其實嚇，咁如果賺100蚊嚇，咁啊嗰陣就喺後邊加多2個零咁樣，咁啊即係嗰陣千零萬、幾千萬咁樣，咁你其實老實講，對於一間上市公司嚟講，衰衰地佢個估值方面嚟講，而家都係1069億啦，其實嚇。咁你講緊嗰千零萬係咩數咧？咁本上其實都唔係咩數啊。咁調翻轉頭，所以呢樣嘢我覺得唔係一個特別太大重要嘅關係。咁老實講嗱，依家跌跌下咧，唔覺咧，即係鄧沙特嗰啲早排入股落去佢嗰度嗰啲唔抵咁本上。早排因為沙特個資金入股咗幾廿億落去佢度啦。咁其實講緊就本身嚇，依家就差唔多翻去以前嗰啲位置咁樣。所以上次我都係咪上次傾過啊？其實嚇，或者嗰陣我唔記得喺邊個地方傾過啦。其實嚇，咁啊嗰陣我都提醒大家，真係其實講緊未來，即係我就恨鐵不成鋼咯嚇，我就恨鐵不成鋼其實嚇，因為我都幾中意佢部 EP9嘅，其實嗰陣就，但係真係嚇無奈地，佢次次出去做 show 都攞埋出去嘅，其實當係鎮店之寶，但係好似賣得未嘅咧，其實我好似未見過話點賣過咁樣，咁但係講緊就本身即係始終都係將佢嘅研究成果落唔到地，轉化唔到做利潤咯。咁呢個其實講緊點樣去轉化咧？佢呢排其實開始出多咗啲即係平啲嘅車啦，其實嚇，因為以往咧佢出中價車為主，咁中價車好多時冇補貼咁樣，咁依家出多咗啲咁樣嘅新啲嘅車啦。咁啊睇下未來方面嘅發展啦。但係我覺得佢經營方面嚟講唔係咁容易，所以其實咧我強調我唔係推介佢嚇，我亦都唔會推介佢其實嚇。咁本身嚟講就即係有貨喺手嘅點算咧咁樣，希望你唔揸得多，揸得多嘅時候就比較麻煩少少咁樣嚇。我擔心佢嗰個嘅前景問題嚇，即係其實同一時間你做太多嘢，因為其實講緊咧做好部車係最重要，唔係做手機，唔係做理財咁樣。其實嚇呢個其實講緊就本身即係作為一間車企咁樣。你話我嚟玩下，即係等於好似咩咧？好似啲外國品牌出啲 accessories 出嚟有㗎，其實佢係有精品部嘅。例如去到即係德國嗰啲品牌咁樣，佢哋有精品部，我嚟玩下就得。但係調翻轉嗰啲唔會當我哋財經界講都唔會講啦，咁上唔通人哋出咗個鎖匙扣，我要同你即係分析下佢個鎖匙扣咩？其實即係唔會咯，根本上其實嚇。所以我諗你真係當到呢個當鎖匙扣算嘅啦，根本上其實就唔好有太多嘅諗法咁樣。咁反而調翻轉更加應該聚焦翻落去佢賣車嗰度嚇，買唔買得到車，買到幾多部車嘅嗰陣就嚇，反而就聚焦翻佢到底幾時可以由虧轉盈，呢啲先係關鍵。後咧中東資金其實嗰陣只不過係啲油王，可能嗰陣見到你部車幾得意咁啊，可能我入股下少少落呢度啦咁樣嗰隻其實嚇，咁變咗嚟講。佢可能入股完之後當冇事發生過都得嘅，其實嚇，咁所以其實講緊就本身我會覺得咧，後市方面嚟講，對於翻蔚來咁，蔚來同小鵬兩個都係相對3隻新勢力之中咧，比較上冇咁多，即係嗰個嘅走勢或者嗰個前景方面嚟講稍微弱少少啦。咁如果你話真係要揀嘅話，我會揀小鵬多過揀蔚來。其實儘管我都好中意蔚來部車嚇，儘管我都好中意開頭我都係對蔚來嘅前景我都有啲寄望咁樣。咁啊，覺得係幾有 passion 咁樣嚇，因為嗰陣就試車，佢都會攞啲車去德國方面我試車嚇 Nürburgring 嗰度試車咁樣，但係結果就係即係買車方面唔係咁理想咯嚇，營運方面嚟講唔係咁得咯，其實嚇，講緊可能要喺營運策略上邊加多啲苦功嚇，尤其是講緊銷售上邊咁樣。ETNet 專業版 HV2 股票報價系統，幫你洞悉大局，捕捉投資先機。
即刻申請啦。